點解你份卷彩色嘅？梗係啦，貼中題目啊嘛。學生用我哋嘅背默課文喺上年嘅4月一考完作文，已經即刻5星星咗噶啦。佢嘅語音係咁嘅。我記得我作咗個身份就係話我自己係嚟 staycation 啦，跟住我就話因為受呢個疫情困擾咁耐啦，咁我希望可以同屋企人去你個酒店嗰度 relax 下啦，跟住我就話，但係去到之後呢，發覺有3個點呢係好令到我不滿噶啦。咁第一個點呢，就係我就同個 manager 講，希望你可以搞一啲培訓計劃去。希望可以攞到好成績啦，同埋都好多謝你同埋 Tasha 一直以嚟咁俾心機教我哋。由你上咗我背默課文，去到而家考完試 send 咗個語音短信俾我，呢一刻其實呢份卷你5星星咗噶啦，傻婆！睇下當日我哋貼中題目幾風騷。各位同學，我哋已經大功告成啦，幫大家貼中晒題目，咁大家作文好開心啦。咁亦都清楚界定咩叫貼中，咩叫貼唔中啦。我諗香港都冇我值得留戀嘅地方，因為我已經係功成身退啦。各位同學，再見。真正嘅貼中題目，學生考完嗰刻已經 feel 到，哇！今次咁樣作應該5星星喎。等我 send 個短信俾 Chris Lau 去威威先。如果嚟緊今年你都想有咁嘅感覺，考完試即刻覺得自己會5星星，好想即刻去旅行慶祝，咁樣就可以參加我哋今年嘅背默課文課程。我哋背默課文課程今個星期5星期6開始，盡快報名。